Morris 啊，你覺得爹哋到底知唔知啊？自從我宋家耀出事之後，師傅同宋太行得好埋，重掌大權。如果家祥真係第三者，佢係冇可能唔知呢件事。即係話你都覺得爹哋係有份參與？我只係知道師傅係有心唔俾我哋知所有嘢，加埋家祥而家失咗蹤，成件事係好唔尋常。而且種種手法睇落只係師傅一貫作風。爹哋，你今日去邊度啊？冇，我出去散下步啫。嚇？咩事啊？爹哋啊，你去咗邊啊？你而家先翻嘅？琴晚落好大雨啊，我好擔心你，知唔知啊？我冇，一班舊同學約咗我去大帽山嗰度睇日出，點知去到突然間落大雨，乜都睇唔到。耀堅，做咩嘢？冇啊，我醒起啲嘢啫嘛。醒起乜嘢？你記唔記得案發當晚你咪嚟過我屋企嘅？其實你走咗之後，大概2點幾左右，爹哋曾經出過去。咁夜？你冇講低去邊？佢話佢出去散步喎，但點知一出咗去，成晚都冇翻，到天光先至翻嚟。咁我問佢去咗邊，佢就話佢陪咗老朋友去睇日出。我就覺得佢個神情好古怪咯。咁前言不對後語嘅，唔通佢真有嘢瞞我哋？係啊，宇飛，我都啱收到律政處嘅通知，話要傳召我家祥出庭。係，我知道耀堅今朝去過你嗰度，我會好好咁處理呢件事嘅。好啊，陣間見。耀堅，爹哋，你今朝好得閒咩？翻咗去公司一陣，你又出去揾阿家祥，你揾佢唔到啊嚇？宋太叫佢搬咗去第二度住，你揾佢唔到噶啦。本來宋太驚佢觸景傷情，所以就叫佢靜一靜。但係而家佢仲要面對，因為 Wilson Yu 係要傳召佢出庭作證。我諗你都應該估到嘅啦。爹哋啊，其實呢件事大家都好想知道真相。大家都好想知道，你都好想知道。我而家要出去，有啲緊要事要做。你慢慢喺度揾你嘅真相。爹哋起咗身未啊？爹哋唔係返咗嚟啊？喂，咩啊？Gilbert俾人殺死咗？要家祥一個人住喺呢度，我都好擔心噶啦。Paul啊，係咪真係仲要佢上庭啊？Wilson Yu嗰邊已經揾到啲證據，
證明阿家祥同呢單案係有關嘅。如果我哋唔俾佢上庭，會更加令人懷疑嘅。但係家祥唔識講大話噶噃。我唔係要佢講大話，我係要佢乜都唔好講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就前功盡廢㗎。等我去講。唔好，佢係我個仔，都係我同佢講好啲嘅。家祥，阿媽嚟咗啊！開門啦，家祥！家祥！家祥！啊！家祥咧？家祥！阿媽嚟咗啦，家祥！家祥！哎呀，家祥啊！家祥，你匿埋衣櫃做咩啊？阿媽嚟咗，行出嚟啊嚇，唔使驚，嚟，唔使驚，唔使驚嚇。阿媽，好黑好靜，我一個。陰公啦！呢幾日要你一個人喺呢度，你一定好驚啊！阿媽對你唔住啊，家祥。阿媽，有啲個黑影追住我，佢哋係咪衰人嚟㗎？係啊，佢哋係衰人，不過唔使驚啊！阿媽同你趕走晒佢哋，而家冇衰人啦嚇，得翻阿媽同阿仔係咪啊？唔使驚，冇事。唔係啊，阿媽，你做咩啊？嚇！你唔好嚇我啦，家祥，你做咩啫？細佬打㗎，細佬好對啦嘛，阿媽細佬去到啊媽，你唔好打細佬。家祥啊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阿媽喺度啊，阿媽會保護你哋嘅。我做乜嘢我都係為咗保護你哋嘅，你唔使驚啊。冇衰人㗎啦嚇！阿媽，你係咪同我趕走晒啲衰人啊？係啊，我唔會俾啲衰人蝦你㗎。家祥知㗎，阿媽最錫係你㗎嘛，係咪？我而家得翻你一個咋仔。阿媽最錫就係我。唔好驚嚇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家祥，嚟望住媽嚇，嚟啦，我同你講啲嘢嚇。聽日媽咧會帶你去法庭喎，咁有一個余律師，佢會問你啲嘢嘅，咁你要記住啦，你乜嘢都唔講得。如果唔係，你就以後都見唔到阿媽，阿媽以後都見唔到家祥噶啦。冇啊，我唔想見唔到阿媽。咁你就應承我，唔好嚟嗰個律師，乜嘢都唔好講，嚇，知唔知？知道。係。唔講。唔講得。咩都唔講。咩都唔講得，乜都唔好講嚇。唔講。係。咁就係乖仔啦。點啊？冇問題，佢應承乜都唔講。等我去問下佢。唔使啦，家祥好乖嘅，佢好聽我話。我叫佢唔講，我信佢一定唔會講㗎。宇飛，我希望你明白，聽日我哋一步都不能退，一點不能錯，一句都不能講。宋家祥，你3月13號凌晨1點30分，係咪去過你阿爸宋全富個墳墓嗰度？我冇。我話你知，上法庭係唔可以講大話嘅。你明明去過嗰度，你見過啲乜嘢？我唔知道。你係咪見到宋家耀同程家明喺度爭執？我唔知啊！
講大話！你明明係見到嘅，你話俾我知，你細佬宋家耀係邊個殺死嘅？我知啊，知啊，我媽啊，你明明係見到嘅。係 HCCC1098/2013年。檢控官，你可以開始啦。喺今年3月13日凌晨1點半，中國籍男子宋家耀喺佢爸爸宋全富嘅墓前俾人謀殺。根據現場嘅證供、證人嘅供詞同埋謀殺動機，全部都指向被告程家明。而根據被告嘅口供，佢亦都承認當晚曾經係同被害人發生爭執。喺雙方爭持嘅期間，被告用咗一個平時用嚟修葺墳墓嘅泥鏟，重重咁擊向被害人。根據法醫檢驗，呢一個傷口係直接導致被害人宋家耀死亡。法官閣下，我同意我當事人程家明喺案發當晚同宋家耀係發生過爭執糾纏，但係檢控官忽略咗好重要嘅一點，而我當事人亦都喺證供裏邊提及過，就係當程家明同宋家耀爭持嘅時候，泥鏟雖然係擊中咗宋家耀嘅頭部，但係佢當時只係受咗輕傷，佢仲係清醒。我當事人為咗息事寧人，正想離開現場。喺呢個時候，宋家耀起身執起個泥鏟，再次襲擊我當事人。好彩有一個第三者及時出現制止，而我當事人亦都不知暈倒。所以宋家耀嘅致命傷絕對唔係我當事人所造成。反對，辯方律師所講嘅只不過係一面之詞，而佢想話現場有第三者呢個講法，更加係死無對證。法官閣下，我想傳召證人宋家祥，佢可能會知道當時案發現場第三者究竟係邊個，甚至乎可以揭示事情嘅真相。宋家祥先生，請問你喺3月13號凌晨1點半係咪去過你爸爸宋全富嘅墳前？我冇。宋家祥先生，我要提醒你，呢度係法庭，你係唔可以講大話。喺法庭上，你係唔可以講大話。你明明係去過你阿爸宋全富嘅墳墓嗰度，你究竟見到啲乜嘢？嗰晚你到底見到啲乜嘢？長指甲，阿媽最錫係你噶嘛，係咪？咁有個余律師，佢會問你啲嘢嘅，你乜嘢都唔講得。如果唔係，你就以後都見唔到阿媽。我冇去到，我唔知。我要再提醒你一次，你喺呢度係唔可以講大話嘅。你的而且確係去過你爸爸嘅墳前，你係咪見到兩個人喺度嗌交？你係咪見到宋家耀同程家明喺度爭執？嗰兩個人係咪你細佬宋家耀同埋本案嘅被告程家明？我冇。
再問你一次，究竟你細佬宋家耀係俾邊個殺死嘅？你講大話！你明明係見到嘅，你話俾我知，你細佬宋家耀係邊個殺死嘅？我唔知啊，唔知啊，冇問我啊！法官閣下，證人係患有亞斯伯格症，加上佢而家咁嘅狀態，我要求立即停止盤問。法庭亦都唔應該接納佢今日所俾嘅口供。辯方律師，你唔可以再繼續盤問。各位陪審團，你哋都應該刪除證人剛才嘅供詞。阿 Sir， 佢哋係我屋企人，我唔該你俾我同佢哋講兩句啊。幾句好啦。阿媽，你唔使擔心㗎。家明，你一定要支持住啊，知唔知啊？阿明依家只係上去羈留所啫，單官司一係未判，都仲有機會嘅。阿明。你一定要撐住啊！為咗我，為咗你自己，你都一定要撐落去。我知道你個個都好關心我啊，但係已經有心理準備。我都估唔到宋家祥情緒會去到咁失控，一定係沈奕華喺背後做咗啲咩。不過你放心，師傅，我知你為咗我。一定會盡力打落去，無論結果係點，我好多謝你。我一定會繼續堅持打落去，你都繼續堅持落去。我會，師傅。好啦，上車，我走啦。小心啊！家祥，唔使扮關心啊！宋太，我哋上車。上車。家祥連我都唔認得啊！其實我哋今次支持 Wilson 傳召家祥，係咪一個錯嘅決定呢？家祥可能係呢單兇案嘅唯一目擊者，咁傳佢上庭嘅話，事實嘅真相係唔可能水落石出嘅。Wilson 咁做都逼不得已嘅啫。諗住今次本來可以幫到單 case， 點知幫唔到阿明不特止，仲害埋家祥添。家祥今日咁樣失控化，絕對唔會單單因為 Wilson 嘅盤問。我真係唔敢想像佢之前受過啲咩遭遇。家祥啊，冇事㗎啦，你頭先咧做得好好，你好叻仔啊！你應下媽媽啦，家祥啊，家祥你唔好嚇我啦，你聽唔聽到我同你講嘢啊？家祥啊，你應下我啦，家祥。阿媽同你講嘢，你唔好嚇我啊！家祥啊，唔好咁啦，阿媽好驚啊，家祥。
點啊？家祥冇事啊嘛？佢啱啱瞓咗，佢仲係好驚我啊！佢都唔肯同我講嘢。Paul啊，其實我哋係咪唔應該俾佢上庭咧？其實呢單 case 我哋已經佔晒上風㗎啦。雖然佢哋而家要阿家祥逼佢出庭作證，但係啲咁多甜頭都攞唔到。咁即係話余英偉嗰個嘢根本就冇晒辦法。程淑卿一毫子阿富哥嘅遺產都攞唔到，佢個仔程家明仲注定下半世要坐監。嗱，佢睇住自己嘅仔坐一世監，咁咪即係等於冇仔。最衰都係嗰班人。如果唔係，我家耀就唔會。佢哋個個都係罪有應得㗎，我唔會俾佢哋有好日子過㗎。至於阿家祥，我諗佢係因為一時受咗壓力，佢就快到會好返㗎啦。我家祥係咪真係會好快好返呢？好唔好得返咧，就要睇你啦，雨霏。只要你唔出事，一路留喺佢身邊，我諗阿家祥佢個病好快就會好返。係啦，我已經收到通知啦，話我哋可以去領返阿家耀個遺體。其實呢單 case 我諗好快就會有一個好圓滿嘅結局嘅。咁不如趁呢段時間，我哋等阿 Gilbert 盡快入土為安。啱嘅，家耀咁樣走咗，我真係好難過。阿婆啊，麻煩你啊，無論使幾多錢咧，我都要呢個喪禮好好睇睇，因為我仔佢係姓宋㗎，佢始終都係宋家嘅子孫。你仲擔心緊阿明單 case 啊？杯神，你盡咗力㗎啦，就係知道自己盡咗力先冇辦法原諒自己。明明知道阿明唔係兇手，但係竟然諗唔到新嘅 point 去幫佢辯。要送家祥上庭作證，已經係險中求勝㗎啦。不過你估唔到嘅情況會咁惡劣。做咗咁多年律師，就算幾難打嘅 case，我都相信一定會有新嘅角度去證明真相。但我今日喺法庭，我真係冇晒辦法。我余英偉從來都唔服輸，但係今次我真係諗唔到辦法幫阿明洗脫罪名。Sheila，我想聽下你嘅專業意見。你覺得呢單 case 有冇機會改單誤殺？誤殺？我就當係最差嘅情況。如果改單誤殺，阿明有機會判輕啲。如果作為其他一般 case 嘅話，呢個可能係一個冇辦法之中嘅辦法。但係今次呢單謀殺案，宋家明同埋宋家耀都係遺產嘅受益人。檢控官絕對有理由提出宋家明因為要爭奪遺產而動殺機。我都真係冇辦法救到阿明。其實我今次約你出嚟，仲有件事要通知你。咩事啊？宋全富遺產案呢單 case 已經排咗期，過2日會開審。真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宋全富呢單遺產 case 係我轉做遺產律師嘅一個轉捩點。因為呢單 case，我識到寶叔，加入咗佢律師樓，收咗阿明做徒弟。但我點都諗唔到呢單 case 到最後會去到咁 worse。寶叔隨時會冇咗律師牌，阿明隨時一世都坐監。
如咁啦，我建議你向法庭要求延期審訊宋全富個遺產案，咁起碼你唔使一心二用啦。延期審訊。宋家耀被殺案同埋宋全富個遺產案呢兩單 case， 基本上係涉及同一班人。而家宋家耀佢死咗，依據遺產法，佢個遺產會由鳳於飛去承繼。但係如果程家明不幸被入罪，佢好大機會得唔到呢筆遺產。而呢兩點，佢有可能會影響到遺產案嘅判決。作為法官，我都唔希望我嘅判決會受到呢兩單官司互相牽連嘅影響。喂，有冇人同你講咧？你諗唔到辦法個樣，真係好討厭。咁你有冇人同你講過？你諗唔諗到辦法個樣都好乞人憎。喂，唔好再飲啦，飲咗幾支啦。你再飲嘅話，問題都冇解決過㗎。你玩飛鏢嘅咩？我唔識，我夠唔識點幫阿明打落去咧？殺人嘅絕對唔會係阿明，兇手究竟係邊個？宋家祥一定上唔會咁失控，佢一定知道兇手係邊個。點解佢唔肯講？殺宋家耀嘅兇手係邊個？究竟點解？點解？點解掟橋都掟唔中紅心？我真係救唔到阿明。掟官司我唔係輸。你話唔識玩嘅，你贏咗咯。嚇！我贏咗，我冇支掟中紅心嘅喎。你玩緊501喎，501嘅玩法就係由501分開始扣，扣到0分嗰局咧就係你贏。係咁嘅咩？ Yeah， 所以玩飛鏢唔一定要掟中紅心㗎，而係我哋選擇邊個 game form， 同一個標靶、同一支飛鏢，唔同嘅掟法，出嚟就有唔同嘅結果啦。唔一定要掟中紅心先贏，我唔一定要掟中紅心㗎。Come in。師傅，有事揾我？啱啱收到法庭嘅通知書，宋家遺產我哋單官司又再續審。有問題咩？我已經冇再幫宋家任何嘢㗎啦。尤其係最近程家明同宋家呢單 case 之後，若果我再接觸宋家任何 case 嘅話，對我嚟講係好大壓力咯。我睇唔到有咩壓力喎。你係咪想話程家明係冤枉嘅？師傅啊，我跟咗你咁耐，連我都睇得出呢單官司係好有問題㗎。你冇理由睇唔出㗎。我只係睇得出程家明殺咗宋家耀，喺法律上邊嚟講係證據確鑿。呢一點就可能師傅唔同嘅地方。有時候真相未必一定建立喺法律觀點上面㗎。
師傅仲記唔記得我啱啱翻嚟幫你嘅時候，你鬧過我？你話以我天分，明明可以攞 A+，點解淨係攞 A- 呢？係因為你呢度唔夠強。錯，因為我仲有良心。如果我同師傅呢個分歧冇辦法解決嘅話，我良心話俾我知，我冇辦法幫到你。好啊，開口講良心，埋口講良心，所有道德高位都俾你企晒。如果我沈奕和再逼你去做，即係話我就變咗係最冇良心嗰個。宋家遺產案呢單官司，我點都唔會跟落去㗎。我選擇辭職。你 show 我 hand， 徒弟做師傅反啊！師傅，名譽同地位真係咁重要啦？贏同埋輸真係你做人唯一追求嘅嘢。放過一個無辜嘅人，俾條生路佢行，真係咁難咩？師傅啊，你已經贏晒㗎啦！我接受你辭職，不過宋家呢單 case 係你一手跟開，呢個彩你一定要去攞返。辭職之前，你一定要打埋呢單官司。爹哋啊，點啊？佢點講啊？天生性格嚟嘅，師傅從來唔中意聽人勸。就算你同佢講你要辭職，佢接受咗我辭職。不過宋家遺產單 case， 佢要我跟到最尾。咁即係話你同爹哋冇可能企喺同一陣線啊？咁你哋要喺法庭上面，呢個係我最唔想見到嘅結果。有啲嘢可能真係注定無可避免啩。沈律師，宋家耀先生嘅喪禮，唔知你仲有咩意見呢？呢啲係你哋做殯儀嘅專業嚟嘅，我冇乜特別要求嘅，只要搞得風風光光咁就得㗎啦。明白明白。宋家咧喺香港係有頭有面嘅，一定要搞得妥妥當當嘅。仲有一件事咧，要問沈律師你㗎。咩事咧？以宋家義公子嘅身份咧，應該唔會選擇火葬㗎啦。咁即係土葬㗎嘞噃。咁係咪要揀一個風水寶地咧？呢啲我冇你哋咁熟行嘅。頭先你話唔會選擇火葬㗎嚇？係啊，冇問題啊嘛。冇問題。張相你擺喺度嘅？係啊，我記得呢張相係我喺英國 Oxford Law School 畢業嘅時候，你專登飛過嚟睇我畢業禮嘅時候，我哋一齊影嘅。我仲記得你嗰時好乖女，好聽我説話。得啦，啲女大咗，
多數都係唔似阿爸噶啦。爹哋啊，你真係咁樣覺得？我唔係覺得，係事實話俾我聽係咁樣。其實我自己睇翻呢張相，我都諗起好多嘢。我記得嗰日你參加完我嘅畢業禮之後，你專登揸車我去咗英國最高法院嘅嗰個廣場嗰度。你突然間好認真咁樣同我講，你話 Eugene， 你係我沈爺和個女，你行得律師呢條路，就要堂堂正正做個好律師。爹哋呢句説話，我到今日我都記得㗎。你可唔可以答翻爹哋先？點樣先叫做一個好律師？我可以。你答得我咁快，即係你根本就唔知道咩叫做一個好律師。你係我個女，我一直對你都好有期望，以為你可以遺傳到我嘅性格，但係點知我睇錯咗，你一啲都唔似我。你太心軟，做一個好律師，到最後，就算你係犧牲咗自己嘅良心，你都係要贏。爹哋，我哋講嘅係良心啊！你唔好再講啦。聽日我要睇住我 Morris 去贏嗰場官司，之後我仲要攞埋最後勝利嗰個 jackpot。你出去。就嚟開庭㗎啦喎！我覺得而家唔係一個好嘅時間去討論呢單 case。反正你都決定咗如期上庭啦。無論點都，我覺得宋全富遺產官司點都應該有一個公道嘅了結。咁庭上見啦。Sheila， 有一個問題，我想再問多你一次。事實嘅真相同法律觀點上嘅真相，如果兩者有衝突嘅，你會點抉擇？其實呢個問題你問過我㗎啦。如果作為一個普通嘅女人，我會選擇事實嘅真相。但係你同我應該好清楚，只要一日我仲係法官嘅話，我必須要選擇法律觀點嘅真相。宋全富遺產一案經過多番嘅聆訊，原告人律師一方喺上一次嘅審訊當中提出新嘅證據，懷疑程家明訛稱係宋全富嘅親生兒子，而實際上係並無血緣關係，以藉此指控被告人一方涉嫌詐騙。因此，法庭頒令要求原告人同被告人雙方提交所有自稱為宋全富子女嘅 DNA 報告，以證明與宋全富是否有親子嘅血緣關係。我諗雙方律師都預備好 DNA 嘅報告。法官閣下，
我喺當事人程家明嘅 DNA 報告已經準備好。只要法官閣下將程家明嘅 DNA 報告同法庭備存嘅宋全富 DNA 報告一對比，就可以證明程家明的而且確係宋全富嘅親生仔。原告人律師，你咧？法官閣下，我手上面呢一份係宋家祥嘅 DNA 報告，佢都證明咗佢同宋全富係有血緣嘅父子關係。宋家耀嘅 DNA 報告咧？至於宋家耀嘅 DNA 報告，有咩問題咧？你唔係想同本席講，你咪預備好嘛？原告人律師，上次法庭已經勒令要呈交 DNA 報告，而且呢個要求仲係你哋一方提出嘅。你作為一個律師，唔係會犯呢啲咁低級嘅錯誤係嘛？定係宋家耀嘅 DNA 報告出咗啲咩問題？又或者呢個 DNA 報告會帶出一啲對你哋不利嘅證供？殘缺的一地雜物，代表一對愛人，前情已至照片撕開了兩份。來吧，趁亂想時，投進垃圾箱，除掉腐敗氣氛。連同當晚信念。拋開得勇敢，拿手機清洗過去的興奮，無人留得低你，我怎麼要自誇？好燒毀一件襯衫，一盞吊燈，我肢解一份破書，一對木凳，我清空一部電腦，一張唱片，還剩20萬樣紀念品。信念拋開得勇